從事音樂咧都16年啦，咁其實Day One 都係真係一個夢想而踏入呢一行嘅。如果喺個人嚟講，就希望自己嘅音樂可以繼續發揮啦，繼續多啲人認識我音樂啦。不論係我嘅 performing 或者我嘅 songwriting 啊等等啦，咁可以多啲人去認識啊認同啊。咁呢個係其實係 ongoing 不斷咁去做。咁另外就闊少少嘅層面就係睇到香港係一個喺文化上啊，喺音樂上啊，其實都係有少少停滯嘅。咁相對於周邊嘅地方係佢哋反而係進步。咁我希望可以即係出一分力，可以改變到呢個現象，就係令到香港嗰個即係整體嘅文化水平再提升翻。喺星光大道做咗三屆，好有印象嘅一個情景咧，就反而唔係一個冠軍人馬，佢係一個你可以話係中途落選嘅人馬嚟嘅。咁我就係佢嘅當時嘅師傅啦，咁講啦。咁我就幫佢揀咗隻歌，就係《愛情陷阱》。咁就嗰隻歌其實照計好多人都好熟悉㗎啦。咁但係原來佢就反而唔係好熟悉呢隻歌，因為佢年紀太輕啊。咁就佢一路入極都入唔到嗰隻歌個開頭嗰度嗰個位。咁就我同佢練歌嗰陣時咧，就試咗好多次。咁終於試到佢都大概 OK 啦，冇問題啦。咁相信都 OK 嘅得㗎啦。點知到現場佢真係一唱嘅時候，可能緊張啦，真係入唔到之後，咁其實你 pick up 翻第二句入翻冇事啦。點知佢第二句又入唔到，第三句又入唔到，跟住結果係點咧？係成段個 verse 係入唔到，佢企喺台上邊係眼光光揸住支咪一碌木咁樣出唔到聲。咁呢個係成個星光大道有史以來係甩得最犀利嘅一 part 嚟嘅。咁其實嗰下其實真係好傷嘅，即係佢亦都好失望。完咗之後咧，佢已經係喊緊喺個台上面。咁但係反而呢一幕咧，令到我哋咁多評判咧，就覺得佢都好努力，有個體育精神去完成咗。咁於是咧，佢翻埋位嘅時候咧，就開始有人叫佢話：俾個機會佢嚟多次啊！咁其實嚟多次唔係為咗攞分，而係就係話你喺邊度跌低，喺邊度起翻身。咁結果佢真係出嚟台上邊抹乾眼淚，再從頭唱一次成首歌。咁但係嗰個場面咧就係好感動嘅，係包括全場嘅觀眾咧，其他嘅參賽者咧，所有評判起晒身拍手同佢一齊唱。呢個故事咧，其實俾我嘅睇法就係好多嘢係表面上係失敗咗，但係一個失敗唔代表永遠失敗。而喺嗰個失敗裏邊，你學到嘅嘢係會帶嚟以後嘅其他嘅機遇同埋成功。年輕人而家要除咗有夢想之餘，其實要堅持你嘅夢。點樣將你嘅理想變成一個現實咧？其實係一個好漫長嘅過程嚟嘅。其實青商整體嚟講，對我嚟講係一個好年輕嘅會嚟嘅，因為我入會嗰陣時已經36歲啦。咁會去到40歲就會叫做資深青商啦。咁所以其實有好多唔同 generation 嘅會員，有啲係20零歲，咁比我後生一橛咁樣。咁我會同佢哋去一齊玩嘅時候，我自己都覺得好有朝氣啦，咁覺得好有動力啦。我覺得青商會員喺度，佢哋係有一個學嘢嘅心態之餘，佢哋係好無私咁去奉獻，而係希望搞好件事。咁呢一樣嘢，我覺得係嗰個 teamwork 個 team spirit 係非常之好。我絕對會鼓勵啲年青人參加青商嘅，尤其係越後生參加就越有得着，因為其實呢個係一個一世嘅身份嚟嘅。我覺得係好多人會話俾人哋聽，我係一個青商嘅會員咧，都好感到自豪嘅，因為喺呢個會裏邊你係有真係一個好擴闊嘅網絡啦，同埋係有好多唔同好 positive 嘅年青人走埋一齊去做嘢，而大家係一種無私嘅心態去做嘢。咁我覺得呢樣嘢好難得嘅。咁所以係而且青商係一個全世界嘅會嚟，咁你喺香港 join 咗之後，你會有機會認識到好多外國嘅會員。其實呢個係一個好好嘅平台。